通知廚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通少。今日我想介紹一個喺屋企或者餐廳經常會見到嘅菜式，就係番茄牛肉啦。呢個菜式真係好受大家歡迎噶，我喺屋企都會成日煮嚟食，因為佢味道酸酸味味夠晒醒胃，而且餸飯真係一流噶，絕對係一個白飯殺手。咁整番茄牛肉呢，就其實好簡單嘅。如果你哋能夠買到啲靚嘅牛柳去做，就已經係贏在起跑線，煮出嚟一定好食噶啦。就好似你見到畫面我買翻嚟呢一嚿牛肉咁樣，真係一流噶。買牛柳嘅時候留意一下佢個橫切面，越多雪花紋嗰啲牛肉呢就越正。而家呢，就要將塊牛肉切薄片，當然啦，一定會逆紋去切嘅。如果頭先你見到我手指指都睇唔到佢啲牛肉嘅紋理嘅話，咁算啦，你唔好打橫，唔好打直切，打斜將啲牛肉切片，咁樣會比較好一啲。想知更多咩係逆紋切牛肉嘅話，可以留意翻我之前拍過一條短片，就會有更多更詳細嘅解釋。啲牛肉一大嚿咁樣，切嘅時候通常都會喐嚟喐去嘅。遇到呢啲情況嘅話，就將嚿牛肉掉落去-18度嘅冰格，雪佢大概30到45分鐘先。雪硬咗之後呢，佢就會容易切好多噶啦。你哋睇下，每一塊牛肉薄片有幾多雪花紋喺度？呢啲咁靚嘅牛肉煮好咗出嚟，我打包單一定好食。成嚿牛柳依家就俾我哋切好晒啦。當然啦，我唔會用晒咁多牛肉嘅，食死人咩？多咗出嚟嘅牛肉我會留翻起佢，下次再用嘅。而啲牛肉呢，你可以一大塊拎去就咁煮都得嘅。不過通常煮番茄牛肉，我哋都會將啲牛肉切到細細塊嘅。要大塊定係要細塊，就隨你自己個人喜好決定啦。如果你嫌切牛肉好麻煩嘅話，咁你可以改用碎牛肉去做呢個菜式都得噶噃。將啲切好嘅牛肉放喺一個碗入邊，加入指定份量嘅調味料。要添加啲鹹味俾啲牛肉，我哋就加啲生抽落去，但係千祈唔好直接加啲鹽落去醃啊。今次啲牛肉入邊呢，我就會加梳打粉落去，特登示範一下俾大家睇，正確用梳打粉嘅方法。梳打粉喺加落去牛肉之前，一定要用水開稀咗先，直接加啲梳打粉落啲牛肉嘅話，就好容易醃到佢唔均勻。咁你就會食到所謂嘅梳打粉味噶啦。我平時就唔會用梳打粉嘅，你唔中意嘅話，可以學我以前咁樣，用啲帶有酸性嘅生果蓉，或者落啲乳酪落去，都一樣會做到呢個鬆肉嘅效果。所有帶有味道嘅或者鬆肉嘅調味料，就加咗落啲牛肉同埋撈勻好啦。咁最後我先會加粟粉、水同埋油，再同啲牛肉撈勻。我一向醃肉嘅方法都係將有味道嘅材料行先撈勻好，帶有輔助性質嘅材料我就留到最後先將佢哋撈埋。啲牛肉就放喺4度嘅雪櫃醃佢呢，最好1個小時，冇時間嘅話都盡量醃佢半個鐘頭。之後就要準備埋其他嘅材料，包括係切好件紅卜卜嘅番茄，同埋將啲洋蔥切成洋蔥絲。另外要準備一啲蒜片，又或者係蒜蓉，同埋一啲切咗細細件嘅紅蔥頭。醬汁方面我哋可以預先整定，將指定份量嘅材料攪勻之後就可以試一試味。記得要按照住自己嘅口味調節一下個味道先好喎。冇問題嘅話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。所有嘅材料都準備好晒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鑊去煎牛肉。個鑊入邊我哋先放入多少少嘅油落去，用大火將佢燒熱。呢步嘅重點呢，就係要將啲油同埋個鑊燒到好熱，然後先好放晒啲牛肉落去。當啲牛肉落咗鑊之後，就盡量將佢攤開，要喺1分鐘以內將佢其中一面煎到金黃先好將佢反轉。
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我煎咗大概45秒，牛肉有一面已經俾我煎到非常之金黃噶啦。呢個時候就可以將佢哋反轉，繼續用大火喺1分鐘以內嘅時間，將另一面都煎到一樣咁金黃。牛肉煎到佢兩面金黃之後，趁佢仲係半生熟嘅時候，就要快快手將佢拎起。我哋要用呢一隻高溫短炒嘅方式，咁樣先可以令到個牛肉兩面有香味，又唔會煎熟晒啲牛肉。牛肉拎起咗之後，個鑊咧唔使洗噶啦，入邊咧最好留翻少少油喺度，然後就可以加啲蒜頭、紅葱頭同埋洋葱落去，將佢哋爆香先嘅。記得加咗洋葱要加少少鹽落去，咁先可以帶到洋葱嘅甜味出嚟，同埋令佢盡快軟身。炒咗大概1分零鐘，啲洋葱軟身之後，就可以加啲番茄落去。加咗番茄之後，就記得要加少少糖落去，唔單止可以令到呢番茄味道更加好，亦都可以保持番茄嘅顏色更加鮮紅。最後就將啲攪勻好、已經試好味嘅醬汁加落鑊，然後就改成中慢火煮佢1分鐘到2分鐘左右，俾啲時間佢令到所有嘅味道都融合埋一齊。最後記得要試多次味，按照住自己口味再調節一下。汁料煮好試晒味之後，就可以先加1半嘅粟粉水落去，將個汁料整結少少先，然後就將頭先拎埋咗一邊嘅牛肉放翻落去，同啲汁料兜勻佢嘅。嗱，啲牛肉呢，等咗一陣之後，已經俾啲餘熱再逼熟多少少噶啦，所以落咗汁料入邊兜勻嘅時候唔好煮太耐。最後呢，就按照情況將餘下落嚟嘅粟粉水加落去，令到個汁料結身，咁就可以食得噶啦。酸甜醒胃嘅番茄牛肉就整好啦！哇！啲牛肉你跟足我咁嘅步驟去整嘅話，食落去又香又滑，再配埋啲咁正嘅番茄汁一齊食，個味道絕對係冇得輸啊！呢個餸呢，其實一啲都唔難整噶，處理牛肉正確嘅方法同埋烹調上所有嘅細節，我已經一一詳盡咁解釋過俾你聽噶啦。只要你嚿牛肉買得靚，再配埋我調配嘅汁料，就一定會好食嘅。如果你覺得仲有啲咩問題唔清楚嘅話，就不妨留言俾我啦。材料正確嘅份量、食材嘅牌子同埋相片，都可以去我文字食譜嗰度揾到。喺呢條片嘅煙簿就有呢個食譜嘅連結提供俾你去參考噶啦。通知廚房嘅專屬網頁仲有更多免費嘅影片同食譜分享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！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要俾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，仲要記得訂閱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我新片一出先可以通知到你噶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